好，Hello，Hi，今日講咩嘢好，啊？我哋今日講，因為今日想問下你，因為我都係頭先喺度整緊嘢嘅時候，突然間叮啊，因為我發現都幾多人啊，都係坐唔定嘅，唔中意匿喺屋，唔係叫匿嘅，唔中意留喺屋企嘅，因為我自己咧就係個勁中意留喺屋企嘅人啦，好多人咧喺疫情嗰時咧成日覺得而家被困好辛苦啊咁樣咁，但係我覺得疫情嗰時好爽啊，成日喺屋企。我喺屋企又可以望下天、望下植物、陪下啲狗、做下家務。咁我係一個好中意，即係好 enjoy 喺屋企嘅時候嘅人嚟嘅。咁當然都會出去面對唔同嘅人，會傾下偈啦。咁但係咧，我知道你其實以前啦，識你咁多年，你係日日都出街可能飲咖啡、放狗，跟住晏晝翻屋企一陣，再出街。你嘅時間係好多時間都係街嘅，就算你睇書都中意喺街嘅。咁但係去到呢一年啊，一兩年啦，開始見到你有個轉變，你開始變得你自己嘅叫宅啦。咁但係我覺得都唔係啊，正常 balance 下，其實人都有時要匿喺屋，即係唔係匿嘅，有時要喺屋企休息下，或者喺屋企做下屋企嘅嘢。咁所以都想聽下啊，其實你點樣有呢個轉變經歷呢？因為我相信都好多人係其實有時未必下下都好想出街，但係佢哋又覺得唔出街嘅時候好似有蟻咬，跟住死都要揾個朋友，喂，有冇飯腳？而家出去食飯咯。咁我好細個先有呢個經歷咯，跟住我反而好即係好快，我已經冇咗呢樣嘢噶啦。我以係啊，聽下你分係啊，享啦。我同大部分人一樣㗎。以前係真係坐唔定㗎，即係有 friend 話我過度活躍㗎，即係 ADHD 咁樣咧，即係日日周圍騰㗎。我可以一日見5至6個人食午餐，唔係 lunch 嘅午餐，係 five meals，係唔食午餐，食到咧消化不良啦，要搽肚仔，人嘅肚仔又要搽 digest 㗎，我要搽精油，因為食到消化不良，你唔好食午餐咁嘅食法，午餐啊嚇，咁所以係安排到密密麻麻嘅，即係我好 proud of 咧，即係甚至乎覺得喂咁樣先好噶嘛，嗱你出去見下，見多啲人，先諗多啲商機，跟住先至有多啲錢噶嘛，即係我哋嗰時係癲到咧，我同 Carrie 去澳門教班咧。我哋可以兩日一夜咧，做5至6個 workshop 噶。哇，都幾多喎！我哋分頭行事，玩死我哋澳門嗰個 partner 噶。佢就負責車我哋周圍去。我哋琴晚先有講，我哋琴日去澳門去生日會嘛，佢哋。跟住我哋先話，哇！嗰陣時我都唔知點解可以咁樣樣噶，可以咁樣樣。即係我哋即係澳門嗰個 friend 咧就負責車，佢有揸車嘛，佢就負責可能就車咗我去地點 A，跟住就車 carry 去地點 B，跟住中間要接翻我哋點樣匯合去地點 C 咁樣嗰啲咧，玩死佢。取時間咯。係啊，真係，我哋係排晒啲嘢密密麻麻，喺香港又好，出去做嘢都好，都係排到密密麻麻嘅。因為好呢個係一個社會個 norms 咧，係會覺得多勞多得。嗯。即係我哋做，即係類似，始終我做精油呢個都係一個直銷品牌，咁我一定要見多啲人，先有多啲嘅機會。即係啲商會佢哋嗯。講噶嘛，係咪？係係啊，啱啊。咁你要不斷約人，你先至有商機噶嘛。你唔約人，你唔見人點得咧？咁樣咁，所以嗰時係忙到不得了嘅。即係我係朝早係放完狗，咁就擺低咗啲狗俾隻工人姐姐啦。總之夜晚嗰餐啦，中間放狗 all we we 啊，夜晚 all we we 嗰啲咧，都係工人姐姐做噶啦。咁跟住咧就一個禮拜，我哋兩公婆咧可能得一兩晚喺屋企食飯㗎咋，明明有工人煮飯嘅，都係得2晚到㗎咋。其他時間咧，一係就我要教班啦，一係就我哋兩個出去食飯啦，一係約咗朋友啦，總之就唔一定喺屋企嘅，係啦。咁好慣嘅呢樣嘢，覺得係應該係咁嘅，唔敢停落嚟嘅。我諗係嗰個社會嘅嗰個標籤，令到我哋覺得我一停咗落嚟咧就唔得噶啦，做唔到噶啦。即係停咗落嚟咧，你所有嘅商機啊，你所有嘅機會，即係 business 嘅機會又好啊，各樣嘢都好咧，都會冧噶啦。咁即係好似不斷一定要衝啊，不斷衝嘅。咁呢樣嘢咧就直到其實疫情都有少少好啲噶啦，疫情真係。反而疫情咧就因為係忙嘅，生意都仲忙，因為疫情好多人都係撲一啲清潔嘢啊、天然嘢啊咁樣自救噶嘛。咁但係就見人就少咗啦，咪冇得見啊嘛，直情係冇得見啦。咁就開 Zoom 啦，咁就少咗出街嘅。跟住咧就因為疫情得閒咧，就屎忽痕又走去養
阿 Pyro 伯伯走咗之後2個月到咯，我哋閒就去養狗。係啦，唔走一日攞咗時師翻嚟啦。根本佢阿 Pyro 爸爸走2個月就時師翻，都冇諗過。我哋仲諗，我哋將 Pyro 啲嘢送晒俾人啊！你知唔知？跟住突然間2個月又買翻晒所有嗰啲手推車啊、防滑墊啊，全部買翻晒啦。要，因為我哋冇 plan 嘅咁，冇 plan 住咁快要嘅。咁好啦，其實我覺得好多嘢係宇宙安排，即係可能你細味翻、回望翻，其實擺明就係宇宙安排嘅。不過我哋嗰刻可能唔係好覺嘅啫。咁啊，跟住咧就養完士師1個月後，我就同工人炒大鑊，炒埋個工人，炒咗個用咗11年，好多年㗎喎，係咯， 11年，我係完全唔識煮飯，唔識做家務，係咯，未請佢之前係請鐘點嘅，所以我完全唔識嘅。咁啊炒咗，咁跟住之後頭嗰半年好 stressful，我 stressful 到我對面屋嗰個靚妹街坊，佢以為佢激嬲咗我，因為佢話見我黑面到不得了，即係不自覺嗰啲黑面咧出晒，因為好 stressful 啦，因為要搞翻晒屋企嘅所有嘢啦，即係都唔係搞到屋企污糟嘅嘢。我原來發覺即係多咗喺屋企啦嘛，我之前成日都唔知去咗邊噶嘛，屋企污糟嘅嘢又冇為意啦，即係做咗好多家務啊，又要抹過晒大抹啊，跟住又要睇住3隻狗啊咁所以咧頭嗰半年係點咧？係好辛苦嘅，真係好大壓力嘅，因為大掃除做好多嘢，咁跟住慢慢咧就開始睇到啦。其實成件事咧，即係同我當時同阿 Lisa 傾偈啦，咁都話佢都覺得我其實炒大鑊嘅時候，佢已經知道我一定係炒硬噶啦，姐姐即係知道，即係成條路佢都睇到係咁樣行，因為真係好似有一個外在嘅一個更加大嘅力量咧，拉住我去行呢條路，即係佢哋知道我養3隻狗對我嚟講咧，就跨我唔死嘅，即係跨我唔住喺屋企嘅，我絕對可以 handle 到，因為我6隻大狗我都係咁過啦，咁就唔得啦，咁就知道就算俾多隻我變4隻，我都應該做都 OK 嘅。咁結果就將你嗰個用咗11年嘅，你覺得好似好好嘅嗰個工人咧，幫你搞掂佢啦。咁我就完全生活就翻天覆地啦。再加埋咧，士師之後行唔到啦，因為佢本身翻嚟嘅髖關節都已經好差噶啦嘛。咁佢行唔到，更加冇可能出街啦。咁就係因為咁咧，其實都開頭都有出街嘅，真係因為佢就算行唔到，我推車啊嘛，同佢出商場咯，經常出去周圍去咯，咁啊勁拍片啊出商場咯。咁到真係佢抽筋啦，我就真係全面要匿埋啦。係啦，即係可能淨係朝早去完 cafe 就真係要匿埋啦，因為太大嘅活動量對佢嚟講，佢就會始終你會激發到佢個腦部腦電波，咁佢又會抽。係啦，咁跟住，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咧，宅在家呢樣嘢咧係士師送俾我嘅。係啦，咁即係反而而家回望翻啦，即係真係而家好少見人啦，即係出醒嘅更加少啦。即係而家住鄉下地方，你叫我出港島都極少會出啦。咁回望翻係覺得以前忙到爆嘅日子咧，其實都幾無謂。即係你問我忙嘅時候，收入係咪特別多咗咧？其實冇嘅，真係得個吉嘅啫。即係原來你嘅收入唔會係因為你忙咗勤力咗而多咗嘅，即係反而係你個心態咧係緊要過你實際上係咪真係人走出去跑或走出去衝咯？因為我走出去跑走出去衝，我嘅心態係缺啊嘛。即係我唔夠，我好驚我唔夠，好多恐懼喺裏邊，所以我先走出去，不斷走出去搲向外邊搲咯。咁即係去搲住，我要見呢個人啊，哇！要呢個好勁，我要想識下佢啊，咁即係你不斷上去搲咯。咁你個心就缺咯，你冇咯，你內在冇咯，咁你就永遠都 create 唔到一樣嘢係有咯，因為你冇嘛。你冇嘅時候，你嘅念就係冇咯。咁宇宙話表示你想你繼續冇，你個心係冇啊，咁你繼續俾啲冇嘅你咯。咁所以就反而而家坐定定咧，我又唔覺得收入少咗，係啊，咁又，所以我發覺啊，都幾得意。所以阿蘇葉本來同我講話，想我講下呢樣嘢嘅。咁我開頭都有覺得會唔會離地咗啲咧？因為真係都幾成件事係真係你會覺得推住去嘅，推住去㗎，真係推住去㗎，即係接住嘅。即係我五月你有士師，6月炒工人㗎。跟住你冇得揀咁樣，個成件事好似咁，但係其實咧，我又覺得諗下又唔係叫離地咗嘅。我哋每一個人都可能有一啲唔同嘅經歷，都係咁推住去嘅。只不過大家係有啲推住去嘅，你哋唔認，你哋抵抗啊，佢哋會抵抗啊。
即係好似頭先我哋都係未開始時，我哋有 brainstorm 過，譬如有啲人係做到好忙啦，跟住捱到 cancer 啦，捱到個大病啦，係啊，都聽唔少啦。呢啲係咪？咁其實係啊，其實係個宇宙要俾個信息你，因為可能佢其實中間俾咗好多小信息你㗎啦，即係嗰啲傷風感冒啊，嗰啲信息你都唔理，係啊係啊，都唔理，跟住就喂你唔理啊嘛，我話莫大嘅，你停唔停就低啦，我俾個最嚴重嘅 cancer 你咁樣，你停唔停㗎啦？我俾個腦癌你，你停唔停？係捉住啊，要停㗎啦。咁有啲人真係可以係真係停低放低晒所有嘢咧。你真係聽過都有啲係我啲嘅喺心靈上邊點樣去滋養翻自己啦。咁佢哋有啲真係有神奇蹟地可以好翻，即係嗰啲 so called 我哋講係啊，係奇蹟，但係其實因為你醫好咗你嘅內心，其實你嘅內在就會識得做修復噶啦。咁但係好多時候我哋係誒未必識呢樣嘢，就可能更加嘅掙扎，更加嘅多嘅怨。咁你咪停唔到落嚟，就更加會，即係你唔係大家未必去睇到嗰個宇宙俾我哋嘅禮物咯。即係其實嗰個 cancer，哇，其實真係都幾離地嘅，要咁樣講，話俾你知貴禮物啊。但係事實係真係一個禮物嚟嘅，即係係啊佢要你改變你個生活模式咯。咁係啊，可能即係改變咗生活模式之後，咪係禮物咯。當然個過程經歷係難嘅，即係可能會辛苦嘅，要去面對。咁但係真係我都見有啲朋友係真係過咗之後，佢成個人生開始過得不一樣，輕鬆咗、愉快咗。可能以前好追揾好多錢，最後好輕鬆做下啲手作仔，擺下市集，一樣可以生活得好咯。即係可能喺香港生活，可能係好多人都會諗得好現實，好多壓力啊嗰樣嘢。但係其實有時我哋問翻自己，係咪有啲嘢係必須咯？有啲嘢可能其實根本就係唔需要嘅。即係我都成日反思一樣嘢，即係有時我都會諗，我覺得揾錢有時創造到一啲比平時多嘅收入，我覺得係好似一個 game 啊，我覺得幾好玩。但係其實你問翻我自己最終啦，其實我要嘅嘢係乜？我要嘅嘢就係可以得閒望下啲花草樹木啊，陪下啲動物。其實嗰啲要咩錢啊？當然養佢哋要錢啦。咁但係我係將呢一樣嘢當做一個遊戲咁去玩咧，咁好多時咧都會係真係有收穫咯。咁所以其實我覺得都唔係離地嘅，係真係好似你話齋，你點樣去即係睇翻自己個心入邊，究竟真正個想法呢個係好緊要咯。即係我會知道，哇！我要即係其實咧，事師退到去後期，我先至慢慢停落嚟嘅，即係真係咁宅喺屋企嘅。咁跟住就到前嗰排就即係半年前啦，啱啱好就 Megan 斷十字韌帶啦，咁又係要你喺屋企啦。做完手術之後有14日係真係要陪佢喺屋企啦，因為唔出得街啊嘛。佢唔出得街就我唔出得街啦，因為冇人睇住佢噶啦嘛咁樣。咁我就知啦，我唔玩啦，我唔再 call，即係我唔再屎不行。我同佢哋講過，我再屎忽痕又想出街咧，我唔知我啲狗又發生咩事啦。係啊係啊，你係嗰時咁講㗎你。係啊，我真係要匿埋多啲啦，唔出街啦咁樣咯。咁我覺得係即係要臣服翻俾，即係要臣服翻個事實，個實相係我真係要回歸翻自己內在，即係唔出街喺屋企多啲去面對翻自己嘅內心。嗰個成長，我覺得喂，原來真係寶貴過不斷出去見好多人，係啊，即係有時都知好多朋友有時睇得好得意㗎，你睇朋友仔嘅 Facebook 啦，即係你頭先好似阿蘇如講啦，有啲朋友仔真係會出 post 約人㗎嘛，有冇飯腳？今晚有冇飯局咁樣啦？我哋有個 common friend 都係咁㗎嘛，跟住另外有個 friend 都係即係又係，總之你見親佢就係出街啦，點都有唔少㗎，真係諗下真係唔少呢啲 friend 嘅，成日都會喂聽日出去啦咁樣。咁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得？即係咪為乜嘢咧？自己要諗下，係咪真係坐喺屋企係唔得嘅咧？嗯，其實我開頭都會諗嘅，真係我當你好似個炸齋，我真係會覺得睇書人去 coffee shop 睇啦，梗係以前係係咯，係啊，但係而家會覺得唔好啦，就揸架車出去又要使錢咁。我朝早已經同放狗嗰時飲咗杯咖啡，又飲咗杯咖啡，
喺咖啡一杯咖啡，我下晝又飲多杯，其實都冇做，飲咁多做乜鬼咧？跟住坐喺冇乜必要係啊，坐喺咯，咖啡睇書啊！以前覺得係應該要坐咖啡睇書嘅，而家係覺即係坐 coffee shop 嗰啲睇書嘅，而家文覺得青啊，都唔舒服。我攤喺張床度睇咪仲好。係啊係啊，係啊，唔知而家覺得咪坐 sofa 坐張床度睇咪仲好幾好啊咁樣。咁所以其實係慢慢去轉嗰個念之後，就會發覺同埋你匿得喺屋企多咧，使鬼使咁多錢咩？係啊，都開心㗎。同埋而家個社會嘅轉型啦，好多時候我哋要做嘅嘢都可以喺 social media 都做到。係啊。疫情之後都好多嘢轉變，其實我諗係，都多咗好多人有新嘅生活模式咯。同埋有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哎呀，我唔見啲 friend 咧就冇朋友㗎啦咁樣。我唔知，啊，係啊，好多人咁諗我哋應該冇，㗎，但我又會覺得我要咁多朋友嚟做乜？我哋都冇乜見㗎啦，我哋都係線上見㗎啦。係啊，我哋都係 Zoom 見，一係 WhatsApp 傾，咁真係出嚟見，係咪真幾個月一係次見？㗎，係啊，係咪真係出嚟見咧？又未必喎，即係冇必要啊。咁同埋有啲真係唔係好熟嘅，你約佢出嚟食飯，咁做乜鬼啫？唔知講乜啊？係啊，即係閒話家常咩？我又覺得啊，閒話家常，我不如喺屋企睇下書啦咁樣。咁所以係啊，係啊，所以我就真係慢慢地，即係當初都會係好多恐懼嘅，即係要你回望翻，我回望翻個恐懼就係一係就驚，即係俾人遺忘。我諗係因為驚俾人遺忘啊。有啲人可能驚俾人遺忘，即係入唔到個 social circle 嗰個生活圈嘅時候，冇咗個共同話題，咁咪俾人遺忘咗，咁就即係冇咗個價值啦咁樣。咁亦都可能係金錢上嘅價值，好驚停咗落嚟就手停口停啦。係啊，即係我哋都會見到啲人係明明已經誒病咗啦，或者係傷咗啦，即係整親啦，或者係大病啦，我都見到有啲 friend 都會話：哎呀，我要快啲好翻，快啲好翻，我唔可以停落嚟㗎，我要不斷啪藥咁樣。咁但係其實佢想快啲好翻，係因為想出翻嚟見翻啲人啊，佢好驚俾朋友遺忘啊。跟住咁，但係其實你越啪藥，其實係越出唔翻嚟嘅喎。我仲以為佢熱愛工作，要翻工，我要翻工。係啊，係香港人係好多都會係佢要我翻工嘅背後就咪驚，咁咪驚唔翻工俾老細炒嘛。係啊，嗯，咁但係有陣時可能係即係你可能會覺得我係講風涼話，因為我唔使翻工。咁但係事實上又真係你要臣服於就係可能你一個大病，或者你突然間無端白事唔知會 PK，跟住就扭親瞓咗喺醫院幾個月。係啊，咁可能就係宇宙話俾你知，嗰份工唔啱你做咯。啊係啊，都可能係㗎呢啲。係啊，就要去諗翻個新方向咯。之前有朋友都係類似情況咯。嗯，你個係啊，即係呢啲真係你要你不斷唔再去面對，唔再去臣服，唔再去諗清楚嘅時候，咪你咪不斷有好多棘住嘅位咯。嗯，係啊，你係咪都有個多數都分享啊？我唔記得咗。嗰時我講你個朋友有一個分享，哦，我個朋友就係頭先你講咗啦，你就話撲街，撲完街跟住係翻唔到工，嗯咁啊休養咗一段時間啦。咁佢開頭都係休養完，其實佢都好想快啲繼續做嘢，因為佢覺得啊，佢要做嘢唔好停低。嗯因為佢都係咁諗嘅，你要做嘢先有錢有收入，唔好停低。但係咧，佢係一直個腳都唔係 recover 得好好啦。一直都係行路行得快或者行得耐就痛啊。咁你冇辦法喎，你行得耐就痛。佢就更加出唔到去見人。佢係行街 sales 嚟嘅，嗯行街 sales 行唔到，咁係嗰個。即係掙扎位啊，矛盾位好大嘅。咁佢反而係嗰時，佢自己都 aware 到嘅，佢就話：真係要停，我要認真諗下自己係想點，或者要行條點嘅路，唔係不斷行翻出嚟盲衝盲衝。咁所以慢慢佢就開始調節咗，就開始康復咯。如果唔係佢自己都，我諗其實好多時病某程度有少少情緒影響啦。咁所以就係、有時個天都幾有趣嘅，即係佢會係逼你去知咯。係啊，你諗住鋪一鋪好快好翻啊，點知你未諗得清楚繼續行，咁咪行唔到，等你再諗清楚先咯。
咁啊到真係開始佢真係反思啦，去接受啦，咁就慢慢康復啦。係啊，即係可能中間有好多棘住嘅位咧，其實係唔係真係自己咁運滯啊、咁黑仔啊、俾人害啊咁啲嘅，其實係一啲嘅信號嚟㗎，我覺得。即係上嗯，天俾我哋嘅信號，要我哋去諗啊，究竟回歸翻，即係唔好再不斷向外覺得係唉，一係就個同事衰咯，屈我咯，搞到我咁咯，係。係啊，咁但係諗下，佢咁多個唔屈，點解要屈你？你應該要多謝佢屈你，係要佢屈你嘅係一個上天安排佢屈你，跟住令到你去反思究竟係咪繼續呢樣嘢咧？或者我係繼續做呢份工，但係咪我個態度有啲咩嘢要轉咧？咁樣其實係所有嘢都係回歸翻去諗自己，係係啊，即係到時都好似呢個係一步步。係啊，即係好似都嗰時都好感謝。其實 Lisa 嗰時都提過我嘅，即係我係炒工人啦，我有怨嘅，因為即係炒完之後，慢慢發覺屋企好多嘅問題出咗，即係可能屋企啲污糟嘢啊，甚至乎佢即係嗰啲好污糟，好唔係嗰啲鬼怪污糟嘢，係真係佢有啲嘢做到好嗰啲真係鬧交啦，做得好污糟，有係好鬧交。塵有啲污糟。跟住佢甚至乎仲落咗降頭嘅嘢啦，即係我喺梳化底見到隻嗰啲死咗嗰啲青蛙。青蛙嗰啲乾屍係啊係啊，啦咁樣，咁我佢冇諗過我會連梳化底都刮晒出嚟清啦，乜都大清啦咁。因為你都唔執嘢嘅。跟住即係呢啲我都有個怨氣嘅，咁跟住但係都感謝 Lisa 有次提醒我嘅，佢話其實你都要多謝翻佢咁多年嘅照顧，咁又係嘅，即係當然我唔會再接觸佢，同佢當面講啦。咁跟住，但係我都會喺心裏邊都覺得其實係嘅。咁多年我一路嘅發展啊，即係事業嘅發展嘅時候，佢都騰空咗個位俾我向外發展嘅。咁你如果帶住個怨氣，其實會更加即係對於我自己嘅成長啊，對於我去 let go 呢件事去繼續向前行係冇幫助嘅。咁我都會感恩翻係佢真係咁多年嚟嘅照顧，但係原來去到嗯，緣分去到某一啲位。真係要停啦，宇宙話俾我知夠啦嘅時候，咁我哋就拜拜啦咁樣咯。係，係一都明嘅，神同心。始終人嚟嘅，係，人點都有情緒嘅。嗯，不過好多時就係有情緒嘅時候，我哋點樣及時可能睇到呢個情緒，而去有一個唔同嘅思考方式咯。嗯，啊！突然之間咧，你講嗰下又令我諗咧，喺我哋之前搞感恩日記，真係我發現咧好多人啦、佢哋真係行咗呢樣嘢，或者開始轉變個思維咧，跟住我哋個感恩日記嘅方向之後，佢哋係真係一啲以前過往成日怨嘅嘢，係慢慢改變。即係呢個有機會第時再講啦。但係我成日諗起佢，佢講佢嗰時會做嘅嘢，我真係忍唔住好想笑，因為咁誇張嘅嘢都有嘅。最 PK 嗰個，誒、你講最 PK 嗯算唔算好 PK？篤翻上面嗰個，我覺得呢件事都好好笑。係啊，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啊，原來你當換個想法，或者當你開始識感恩咧，嗯，就會接受咗好多唔同嘅聲音或者唔同嘅嘢啊。咁呢個係真係轉念嘅時候咧嘅得着嚟嘅。有係。機會我哋遲啲再開個講，可能 topic 我再我哋講咯。係啊，係啊，講下感恩日記之後，有啲朋友仔佢哋一齊行完之後嘅故事啊，因為真係都幾搞笑。我諗我哋都問下佢哋可唔可以或者叫講。佢哋上嚟講。係啊係啊，因為我真係我每次諗起我都覺得好搞笑啊！乜有人會嘈嘈到咁樣嘅咩？咁樣還拖同上邊嗌，即係無聲嗌交，我覺得好搞笑啊！即係我從來冇諗到嘅嘢，但係原來真係有啲人係咁嘅喎，好好笑，我真係覺得呢啲故事。係啊，叫佢哋上嚟。問下佢哋啱啱講先。係啊，好啊。遮陽咯，遮陽咯。係啊，所以真係係啊係啊。真係到要去慢慢去看見，去臣服，咁就真係可以慢慢回歸翻自己內心。因為有時可能再講最後一個 point 就係點解唔肯坐喺屋企咧？其實係好驚面對自己嘅。即係可能有啲哦，人係好睇你驚靜落，明喎。唔知做乜㗎。即係靜落嚟啊！吓，冇朋友啊！我自己即係唔同朋友傾偈，自己一個坐喺個廳嗰度啊，坐喺梳化度，咁做乜啊？即係自己同自己自咯。冇對話，即係好驚面對翻自己嗰個內心。啊，係可能有啲人真係會咁樣樣，咁就變咗會不斷都可能係。向外咯。
係咁，但係你不斷向外啊咧，而宇宙話俾你知你要向內嘅時候，佢就會真係 create 好多嘅境遇咧，俾你啊，阻住你向外㗎啦。咁係咁可係咯，我哋能我真係係啊，本身可能我自己 INFJ 都係冇即係好習慣，本身已經好多對話，所以我就覺得吓，留喺屋企係好正常一件事啦。所以嗯我係從來唔會 get 到你哋所講嘅嘢咯。咁係啊，啊，希望多啲人聽到今次嘅分享都可以去反思下自己點解成日要周圍去或者周圍拗飯腳啦。如果有啲咁我哋今日朋友仔真係發覺，咦，聽完好有共鳴，但係又唔知點停翻落嚟咧，都可以揾下我哋傾下偈。係啊 message 下咯，咁我哋咪再傾偈咯，睇下有啲咩可以一齊行咯，到時。好啦，咁今日分享咁多先啦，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好啦，係啊，拜拜拜。拜。